港有唔少戶外好去處，今日我哋就專登嚟到大埔蝶豆花園，知道場內除咗有可愛羊駝、黑鼻羊、打卡花海，仲有天空之鏡同埋工作坊添。想知道有啲咩玩，就跟我一齊嚟啦！首先，我哋嚟到Signature嘅羊駝區，大家可以向園方買紅蘿蔔、餵羊駝，佢哋全部都毛神神咁，好得意啊！而左邊有世界第一可愛嘅黑鼻羊，成塊面同埋四肢會係黑色嘅，但啲毛就係白色，望落去勁似毛公仔咁，好 Q 啊！而行過另一邊嘅童話世界園區，大家可以喺呢度欣賞到同英國皇室御用一樣品種嘅白馬，佢哋好溫順噶。嚟到打卡區睇大風車花海，夠浪漫，最啱打卡。另一個必到打卡點天空之鏡，因為地面會係鏡面，女士們記得着褲影相會好啲啊。跟住落到去天鵝湖，大家可以踩住天鵝觀光船欣賞周圍環境，但要注意艘船就比較難控制，要 keep 住左右轉住嗰個船舵。下一站就嚟到願望島，大家可以喺度寫低願望再掛上去，等小編都許個願先。最後一站就係 DIY 工作坊，有好多唔同手工可以整，無論大人小朋友都好啱玩啊！想知道園內詳情，記得 click 入內文睇啦。